如妃跟太后請安，你條冚家富貴阿如妃娘娘，聽講你打落冷宮3個月冇見過本宮啊，同你講係咪？皇上打爆你邊姑，但係懟爆你子宮係咪？3個月休好開，太醫幫你醫好開啦係咪？陰公咯，你又姣咯，姣過成個皇宮都知道你個個男人冇放過。皇上話你姣屎燉篤，慢慢拉佬入屋啊，同你講。咁啊，你天生呢啲我唔怪你啊，同你講。既然你咁姣咯，做咩唔去春華樓做雞啫？要嫁俾皇上太死咩？同你講，嫁俾皇帝你又守唔到寡。啊，你哋姣到愛死，聽講啊，你唔係搞男人啊，太監都搞鳩埋啊，係個太監穿煲啊，講啊，如果如妃叫我唔屌攞手料咯，咁樣啊，我就問咯。太監都冇碌嘢嘅，點樣同你搞？佢講唔係啊，佢講太后，佢叫我攞手料啊，佢講唔屌都可攞手料啊，咁樣搞到就成個皇宮震鳩晒啊！所以啊，皇上打爆你子宮啊，同你講揸爆你邊姑，懟爆你子宮係抵你死啊，同你講唔似你跳海啊，跳井你咪偷笑啦！當年啊，係啦，當年啊同你講唐朝嗰時候啊，嗰個啊楊貴妃啊同你講似佢吊頸嘅，同你講你咪好命啊你 ，OK 啊？後來聽講你後來聽講係啦，個含貴妃教你係咪？趴撚字當狗俾皇帝屌係咪？係啦，皇上你放你一馬啫，同你講，你正格外開恩啫你真係好命啊你 ，OK 啊？你送人好大體㗎。有個盒㗎嚇，有個正絲㗎嚇，俾大家落單，俾大1898。可以帶嚟火化冇？我想燒俾我外婆，嗱聲買啦，你做下孝兒啦，傻閪 OK 啊，買嚟燒啊，幾撚陰毒啊！你冚家拎多呢度買18溝8嚟燒啊，冚家不過都係啊，你紙紮鋪買假嘅都係10幾蚊啊，同你講傻閪，你不如買啲真嘅咯。哦，你有呢嘛燒啦，同你講，你唔夠屋企燒埋佢，你同車燒埋佢，如果你保險箱燒埋佢，傻閪 OK 啊，蠢到閪咁樣，要帶俾佢外婆啊，你外婆下低勾佬咯，翻頭家咯，你知咩？戇到你閪咁樣，有唔屌你都唔得啊！同你講，各位朋友啱啊！如果吉冇可以燒冇燒啊！你阿婆啊咁大副骨都可以燒啊！呢個做咩燒唔到啊？死戇閪 ！OK， 你咁孝兒，既然唔使同我買，燒埋你屋企，燒埋你堂車去啊！同你講係啦，蠢到你閪咁樣，燒埋你老母飛冇相干啦，幫下嘅阿婆沖涼啊！蠢閪 OK 啊？係咪我屌嘅？OK， 好啦，唔屌你都唔得啊！即係如果戇到閪咁樣。強記係炸男，叫你哋加一啊！同你講支持阿謝師啊！真係抵錫我呢個女，所以抵你俾狗屌我都撐你。同你講平平俾鬼屌到幾陰公啊！俾狗屌到幾慘喎！哎呀唔識屌嘛，先俾狗，依家識屌啊咯！你講啊，我講你去睇醫生冇？元豐同醫生講我俾狗屌咩？咁你 GH 嘛，你人多，你唔好講咁樣媽 GH 係排隊喎，媽係阿契媽咁樣喎，個唔驚嘅，你痛攞藥食啫嘛，同你講，佢講唔知係咪入邊爆開喎，佢咁樣講喎，咁樣外出照鏡會屌你㗎，俾狗屌，咁我哋快啲落 GH 啊！佢聽我講，佢講老媽子 GH 去排隊啊，排你架閪，你落車你講對咁樣對住入啊，面先仲驚過你啊咁樣，咁啊阿若平比好叻啊，一落車就對多咯咁樣啊，個面先行就不晒腰，晒一架先眼尖結晒一字拜咁啊！嚇到個死馬拉婆啊！面先嗱聲帶佢去喎，馬叔做乜馬叔咁樣啊？跟住馬叔俾睇醫生打簽咯，個醫生問做咩事？不使要細一自閉特兜啊，吉時細一部眼尖結啊咁樣咁樣個醫生啊陰公，亦都咪真特保你哋惡魔 X 光咁樣喎，咁啊去到 X 光嗰隻 X 光醫生啊，不使阿妹。使特兜喎，使一路俾眼尖啊，結使一自閉喎，咁樣喎，跟住快啲幫我照 X 光啊！咁一照 X 光啊，個醫生眼都大鳩埋啊，咁啊，不使別家大冧喎陰公，跟住佢唔識講啊，阿平平又唔識聽，揾個秘書啊，個秘書解釋你聽啊，佢講你嘅支脈入邊嘅子宮好似地圖咁樣裂鳩咗啊，咁樣啊平平，你問平平係咪 ？OK 啊，嗱平平堆啊，同你講。謝師姐快柒啲屌我，傻到你閪咁樣啊！漏屌嘅朋友，唔該你讀書啦，讀得書少屌唔到我㗎，整我屌你屌得深我又唔好意思同你講，屌到過分你唔好怪鳩我同你講，謝師姐屌我喎，快啲添啊同你講，屌閪係講快嘅咩？平平冚鳩你添啊！平平講屌閪啊，我俾人屌啊！
啜攣都半粒鐘啊！佢講平平講啊，跟住我水簾洞正發水嘅時候就我幫我洗鑊洗1粒鐘先嚟對鳩我平平講，所以你哋都唔識嘢同你講，快啲屌我啊！